今日咧嚟到芬蘭堡啦，嚟呢個北歐幸福國度，呢個係第二站芬蘭。嚟到芬蘭咧，好明顯感覺到咧，呢度啲人咧冇丹麥啲人咁開心。琴日同一個香港人傾偈咧，佢提起咧，其實芬蘭曾經俾瑞典啦、蘇聯統治過，所以其實呢度啲人都幾慘嘅，即係喺兩個大國之間俾人打嚟打去。呢個芬蘭堡咧，當年就係咧瑞典為咗抵抗呢個蘇聯喺度起咗好多炮台啊，咁樣抵禦呢個蘇聯嘅入侵。結果咧，蘇聯不費吹灰之力咧就嚼咗佢嘅，即係沙皇嘅時代。所以呢度咧係咁，又後嚟咧英法同土耳其聯軍咧，又為咗要對付呢個蘇聯咧，又喺度開戰咯喎。其實呢個地方真係夾喺兩個大國中間啊！跟住仲曾經咧係捉咗好多蘇聯嘅戰俘喺度啊，有啲就處死咗咁。所以芬蘭人其實身上咧有一啲好沉重嘅包袱，因為佢哋歷史上有好多悲慘嘅嘢嚟嘅。直到芬蘭喺呢個蘇聯10月革命之後，佢哋就趁機獨立咗之後咧，呢度至成為一個芬蘭其中嘅一個國家嘅一個重要關口。所以可以明白到其實喺大國中間咧，都唔係話生存唔到嘅，但係啲人普遍嚟講真係會冇咁開心。聽講瑞典嗰邊啲人會開心少少，咁比丹麥嘅人，佢哋呢度啲人就沉重好多啦，即係同啲人講 thank you 都冇乜人理我嘅。咁喺丹麥嗰陣，其實好多人係會理我嘅。OK， 今日報告到係咁先，拜拜。